歡迎返到嚟黑卡睇深夜電台，我係星月巫師。喺月光同十字路口之間，我哋一齊嚟探索魔法、靈魂同埋人生嘅選擇。今晚我想同你傾下，你嘅人生係咪真係由命運去決定？咁好常見嘅時候啦，我哋講身心靈，亦都包括講靈性啦，總係會有人講人生係命定嘅，已經注定咗就係咁樣噶啦。包括可能你睇一啲即係可能中式一啲八字啊，甚至可能睇一啲斷命啊，都會講到你嘅人生就一定會喺咩時間發生咩事情嘅。而好多時候，甚至有啲人會覺得好準喎，可能即係30歲結婚，結果真係接近30歲就結婚喎。咁可以透過好多唔同嘅方式咧，去睇到即係你嘅人生會係點樣樣發展落去嘅。咁到底係咩回事咧？到底係咪真係一個命運決定晒你嘅一切咧？咁好多人會去問啦，即係我嘅命係咪唔好咧？有啲事情係咪命中注定嘅？咁所以我哋今日咧就講下命運。人點解會想去了解命運？人點解想知道未來？其實人係恐懼未來嘅，亦都好奇未來。有一批人咧會驚將來發生啲事情，如果我冇去避免嘅話，我冇去預防嘅話，會唔會出事嘅咧？所以佢想透過知道未來，或者透過知道今年嘅流年運程，去做啲防備，令到自己好似做咗功課之後先去考試嘅感覺。而另一種人咧，佢其實唔係好驚嘅，佢唔係好驚未來發生咩事情，但係佢好好奇想知道，就係到底我嘅未來係點樣嘅咧？尤其是可能睇一啲咩掌相啊，可能做一啲塔羅占卜啊，單純係一啲喺 party 裏面做嘅，可能比較娛樂性質嘅，其實佢就會有呢種咁嘅特質嘅。佢想知道，即係好奇未來會發生咩事情，但係佢唔恐懼未來。咁兩種人咧都大有人在嘅。未來咧預先知道係咪可以去防備咧？的確係可以嘅。但係呢樣嘢咧，唔應該係一個好大嘅一個動機嚟嘅。同一時間好奇未來係咪一件好事咧？係一件好事嚟嘅。始終人係總係想即係對於一啲未知嘅事物好好奇噶嘛。兩樣嘢其實都可以嘅，只要兩樣嘢咧個心態上唔好太偏激，其實自然咧就唔會影響個結果噶啦。兩樣嘢其實都好自然嘅事情嚟嘅。咁命運到底係咩咧？喺唔同嘅文化啦，其實命運有唔同嘅定義嘅。咁我哋東方嘅話啦，咁其實好自然，好多時候會講有啲嘢係命定嘅。尤其你睇可能一啲八字啊，尤其你睇一啲即係鐵板斷命啊，係一啲比較老一派嘅做法啦，傳統一派做法咧，其實好容易就嗰啲師傅會講到明就係咁樣噶啦，就係咁，冇懸念噶啦。咁喺西方啦，我哋講西洋魔法啦，我哋講占星咧，咁其實都有即係古典嘅占星啦，有現代嘅占星啦。咁古典占星咧，其實都係有啲類似嘅，都係會話有啲事情就係會咁樣發生噶啦，機率好高噶啦，基本上條命係有啲被安排嘅感覺啦。咁但係現代嘅占星咧就冇呢個咁嘅邏輯嘅。現代嘅占星偏向咧，其實佢會去探索，即係你有啲咩嘅性格，你有啲咩嘅動機，然後延伸落去咧，有啲咩有機會會發生，跟住點樣樣去避免，就唔係一個好 fix 好斷命嘅感覺嚟嘅，反而係一個幫助你嘅性質，令到你可以趨吉避凶，甚至理解自己一啲生命中嘅盲點，去躲過啲難點。咁心理學啦，亦都會去講啦，即係其實命運呢樣嘢係你自己性格所造成噶啦，你嘅性格去主宰你嘅命運。因為基於你嘅性格係難以改變嘅情況下咧，你有一個特定嘅性格，你都自然會做一啲特定嘅事情，最終得到一個特定嘅結果。而呢樣嘢咧，正正就係我哋講，無論係東方，無論係西方啦，針對斷命嘅一個邏輯，就係如果你嘅性格係難以改變，你嘅性格係跟你成世嘅話咧，你條命基本上咧，
大致係可以睇到好多特徵出嚟，大致可以睇到成個流程出嚟。可以簡單舉一個例子啦。如果你去睇自己嘅父母咧，你可能會發覺咧，細個時候嘅佢啦，同大個時候佢咧個性格可能係差唔多。可能細個時候咧，阿爸係特別發嬲嘅，特別好嬲嘅。去到大個咧，可能過咗幾廿年之後咧，佢都係仍然係咁嘅性格嚟嘅。咁好常見嘅，即係有啲人可能佢30年如一日嘅，你發覺佢性格不變嘅，都係咁樣樣。咁但係亦都有一啲人咧，的確係唔一樣嘅喎。可能你發覺你父母或者你有啲朋友咧嘅性格可能轉變咗喎。可能就一啲同學，可能你嘅大學同學、中學同學，當年你睇佢係一種感覺嚟嘅，而家睇佢係另一種感覺嚟嘅，亦都有嘅喎。呢個就係點解我哋講，即係無論係占星啦，定還是係任何去睇你整個一生去批命嘅時候咧，係一個關鍵。我哋從來都同客人講咧，係可以改變嘅，命運唔係固定嘅，命運唔係由頭到尾咧就幫你安排晒所有嘅嘢嘅，絕對唔係。所以我一向都係唔提倡大家去揾一啲咧講到明就係會咁樣發生嘅地方，就係會咁樣發生嘅體系嘅。因為嗰啲體系咧，佢咁樣講完，你又會咁樣信，結果你又冇辦法改變嘅情況，就變咗你好似真係跟咗成條路走啦。但係如果我同你講呢樣嘢係可以被改變嘅時候，而的確亦都真正可以被改變，其實好自然咧，呢條路就會變咗有好多嘅可能性出嚟。所以我哋占星啦，我哋幫客人去解盤啊，去即係批命嘅時候咧，從來都係同大家講咧，你而家係一個咁嘅路徑，你去到呢個年紀大致會有啲咁嘅嘢發生，但係絕對可以被改變嘅。尤其是如果你唔中意咧，你可以點樣變？透過點樣嘅形式你可以變？透過咩心態你可以變？透過你留意到自己嘅呢個性格盲點，你可以變。呢個係一個好大嘅一個分別嚟嘅。千祈唔好信咧，單純就話命運係注定，然後你就即係跟住個命運走，跟住你嘅性格走。除非你中意你嘅性格係導致你有咁嘅路徑，否則嘅話咧，你絕對有能力去主宰你自己人生嘅。命運咧唔係完全固定嘅。對於好多人嚟講咧，如果佢冇尋求改變咧，的確係可以沙盤推演出一個結局出嚟，沙盤推演出中間嘅過程出嚟。但係你既然係了解緊身心靈，你既然係了解緊我哋講嘅靈性咧，你絕對可以改變嘅。所以記住呢一點。咁自由意志又存唔存在咧？咁正如我哋啱啱所講啦，命運唔係固定嘅時候，自由意志當然存在啦。而事實上啦，如果從靈魂層面去講啦，你嘅性格亦都包括你嘅人生路徑咧，都係你自己揀嘅。喺你出生之前，你已經揀定咗噶啦。所以你要知道，由頭到尾，即使個命運有啲嘢係安排咗出現咧，都係你自己選擇嘅，係你出生前選擇嘅啫。包括父母啦，包括投身咩時代，投身咩嘅環境。你係一個男定女啦，你係點樣樣啦，你嘅即係身體嘅五顏六色係點樣樣，全部都係預先咧，你已經揀定咗。所以唔係話上天幫你安排咗個可能咁差嘅一個情況，其實唔係嘅，係你自己揀嘅。而你揀嘅時候，必然有一啲學習嘅原因，一啲靈魂嘅課題。咁當然啦，靈魂嘅課題我哋將來再講咩叫靈魂課題啦。但係你要知道，的確有啲嘢咧係不能變嘅，有啲嘢係你人生之中咧已經喺你出生之前安排咗俾自己嘅課題。但係嗰啲課題咧，佢唔會佔你人生咧大部分嘅地方嘅，你大部分嘅情況都的確可以變嘅。少部分嘅情況咧係一啲人生課題，係一啲靈魂嘅課題，佢係會出現嘅，佢注定就係會出現噶啦。但係亦都可以去解決嘅，出現咗嘅時候點樣去解決，係你去揀嘅。所以努力咧係絕對有意義嘅。對於占星啦，對於塔羅啦，一個最大嘅誤解咧，就係好多人會覺得呢樣嘢係注定。即使塔羅咧，我都認識好多塔羅師啦，亦都好多客人同我哋講，可能佢揾啲塔羅師同佢講，
抽到呢張牌，抽到即係一張唔好嘅牌啦，然後就冇噶啦，同佢講冇啦，呢段關係就冇噶啦。又或者同佢講話就係呢樣嘢冇希望噶啦，呢樣嘢係做唔到噶啦，你放棄啦咁樣。咁當然啦，即係有一啲情況，塔羅師佢真係聽從內在嘅心聲去講俾你聽，咁當然佢有佢道理啦。但係佢唔可能咁武斷地同你講話呢樣嘢就係冇啦，或者呢樣嘢就一定係有啦。如果咁樣講咧，我會覺得其實係不負責任嘅，因為無論塔羅啦，無論占星啦，呢啲其實佢可以幫你係梳理而家嘅狀況，講大機會發生嘅事情。但係即使大機會發生啦，仍然可以被改變嘅，只係點樣去改變，點嘅形式去改變。佢係透過我哋講提升自我嘅認知，去梳理而家嘅局面，提升自己嘅覺察能力，睇到唔同嘅可能性，睇到唔同嘅機率，然後你去做你自己嘅選擇。佢唔應該幫你去揀埋你自己人生嘅，更加唔應該局限你嘅人生。所以如果你去揾一個塔羅師啦，或者揾一個占星師咧，你要記得就係唔好俾佢講一啲説話去，可能佢講得好 firm 嘅時候，斷咗你一啲嘢，你就信咗。你要知道係可以被改變嘅。所以無論我哋，包括我啦，聖嚴巫師啦，亦都包括即係魔女小胡啦，我哋從來都唔會去咁樣講嘅，因為我哋覺得咁樣講咧，其實好大程度去幫你揀咗你嘅人生，而我哋絕對唔希望呢件事情發生。我哋希望嘅，我哋係一個顧問嘅角色，去幫助你去選擇自己人生，但係只係幫助你選擇啫，而唔係幫你選擇，替你選擇咗。所以收尾啦，其實未來咧，佢唔係一個等待被預言嘅時候，未來咧其實係等待被創造嘅。你係可以去創造。你係可以去建立屬於自己嘅未來，無論邊個同你講呢樣嘢係斷定都好啦，係可以被改變嘅。佢唔係一樣注定嘅嘢嚟嘅。願月光指引你嘅道路，我係星月巫師。咁我哋喺下個十字路口再見。咁都係啦，咁有興趣同我哋傾偈啦，有興趣揾我哋諮詢咧，咁歡迎就係 WhatsApp 加入我哋嘅 channel，同埋就係 WhatsApp 聯絡我哋啦。咁我哋嘅賬戶都喺下面噶啦。咁另外我哋即係 Apple Podcast 啦、Spotify 啦都上架咗，即係同我哋 YouTube 係一模一樣嘅內容。咁啊可以即係搭車時候聽啦，或者係揸車時候聽啦。咁歡迎去 follow 埋嗰兩邊嘅。咁加入我哋嘅 WhatsApp group 咧，咁我哋會送即係靈魂月刊嘅第一期 PDF，咁我哋有一個靈性嘅雜誌啦，咁第一期咧我哋會送俾你嘅，咁所以記得加入我哋嘅 WhatsApp group 啦，我哋 WhatsApp channel 啦，咁然後就 DM 我哋，即係喺 WhatsApp 嗰度同我哋講話你加入咗我哋 WhatsApp channel，咁我哋咧就會 send 靈魂月刊第一期俾你噶啦，咁我哋下條片再見。